好，咦，哇！你今日同埋一家大細嚟啊，哥哥，想今日有啲咩玩啊？嚟到呢度。我親下大自然啦，係咯覺得哇係好新奇喎！香港都好少見到咁多羊啊。係啦，係啊，冇錯啦，我哋呢度有120隻羊嘅，有大有細嘅，係啊。你以前有冇餵過羊啊？哇！從來未試過，第一次啊。係咩？個感覺有咩特別啊？好新奇咯。係咯，以前有冇試過咧？係咪有試過啊？完全未試過。即係話出生以嚟嚇，細路仔到而家都未試過。試過咁近啊！咁我想問下，最適合係點樣啊？最適合？梗係一家大細嚟啦，帶啲細路哥體驗下。係。點樣愛護動物係嘛？係咯，自從咧荔園咧，咁啊而家有咩感受啊？如果荔園而家冇咗就冇咗啊！香港都冇乜動物園啦，變咗已經就係同埋啲咁可以咁近咁餵到羊，我諗都真係冇乜可能啊！除咗去大陸某啲地方之外好。哎呀，小姐啊，你今日嚟到餵羊咧，有咩感覺啊？覺得好好玩喎。好好玩啊！係啊，你係咪第一次啊？係啊。除咗用草之餵之外咧，用咩餵添啊？仲有？可以餵。係喎，奶樽都有喎嚇，不如你俾試下佢，俾隻奶樽佢試下好嘛？係咯，係啦，哇！你2支添啊？中意食草多啲喎。係咩？啊，真係好玩喎！真係，哎呀，係喎，佢搏命啜添喎，隻牛隻羊羊，係咯。你以前細路仔到而家有冇試過餵過羊啊？好似冇喎。係啊，覺得感覺會點樣啊？而家覺得幾好喎，多啲動物仲好喎。適合乜嘢咧？適合咩人嚟啊？話啲細路仔最中意啊。係啊，哦，覺唔覺得會有啲教育性咁咧？有啲咩食教育性係咯，係咯。接觸大自然啊嘛。冇錯，人與人之間啊，小朋友啊學到啊嚇啊與動物啊點樣和諧同埋相處係咪？係啦。係啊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喂，哇，真係好玩啊！真係哇，呢度仲有一班人餵緊添喎！哇，犀利喎！哇，好多人喺度餵喎！真係，啊，真係好玩啊！